好啦，咁啊落到去下一個 task 啦，task 9啦。咁啊 task 9咧，所有嘢咧都要由呢一個嘅 email 嗰度開始嘅，OK？嗱，咁啊呢度咧咁就講咗就係因為想挽留翻嗰啲客人啦，咁所以咧我哋咧要整一個咩出嚟啊？咁記住呢一個 task 用黃色熒光筆，OK？咁我哋咧就整咗一個 killer compensation package 嘅，OK？咁呢啲咧你見到一啲特別字眼咧，咁你應該會望到啦。咁但係其實咧唔使寫呢個 killer 呢隻字嘅，OK？因為 Killer 純粹係內部自己講話呢個優惠真係好抵啊，咁樣純粹咁講啫，OK。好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入邊有啲嘢要抄嘅，OK。咁啦，呢度望到咧 in the follow email，tell them exactly，唔係 tell them exactly，見到 exactly 呢個字，即係代表我哋要點啊？要寫個抄字啦，係咪啊？咁啊，但係咧唔係寫 how much we value our customers 噶喎，OK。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上面咧可以抄翻一句啦。咁啊，如果你會點樣 paraphrase 佢啊？應該係 We value our customers very much 啊，OK？因為咧呢一句下面呢句咧係一個 reporter speech，reporter speech 咧會將 question words 咧擺咗喺前面，咁我哋咧轉翻做完整句子嘅時候咧會將 question word 擺翻喺後面嘅，OK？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啦，我哋一齊望一望啦。咁啊，入邊咧有啲乜嘢啦？咁啊，下面嘅話咧，咁就會係task 10嘅，OK。咁啊，所以啱啱亦都抄咗呢個 task 10咧，其實都關嗰個嘅dog 嗰個嘅事嘅，OK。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啦，既然咧已經睇咗呢一個嘅 starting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逐個咧去睇啦，OK。咁啊，所以我哋咧由第一個開始睇啦，咁你會望到咧呢個 B，咁其實咧就好容易咧去漏嘅，啱啱就講到，OK。咁啊呢度有邊一個係你可以睇下啦，呢一度嘅第4段啦，OK。咁啊，呢度咧入邊咧就講到咧，原來有個 Sydney Whale Watching Cruise 嘅，OK。咁啊呢一個就正正對住我哋 task 9嗰啲關鍵字啦。咁所以咧呢啲人咧係會有個 full refund 嘅，OK，有個 full refund 嘅，OK。咁所以咧你寫翻低啦，呢度咧就係關呢個嘅 task 9事啦，OK。好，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哋再落到去啦。咁咧去到呢一度嘅話咧，咁就都有嘅，你會望到就係呢一度啦。咁但其實咧，你會發現咧，去到呢度間嘅時候就越嚟越模糊啦。咁所以咧，你去睇呢一個嘅時候咧，其實唔一定要睇呢個先嘅，OK。咁你可以睇咗一啲令到自己最頭腦清醒嘅一啲嘅 data file 先啦。咁啊，包括可能係呢一度啦，係嘛？咁你可以望到就係我哋要點樣去 compensate 嗰啲人啦。首先第一件事咧，你就會望到participants 咧係會有一個 choice to choose another cruise。OK，就俾佢哋咧去揀另外一個嘅cruise 嘅，OK。咁啊，另外一個啦，咁就係咧，我哋要 emphasize 咧呢一個 cruise 咧係 complimentary 嘅，OK。咁所以呢度咧你就加翻啦 another complimentary cruise，OK。好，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哋下面咧就望翻啦，佢到底關於 booking availability 咧，其實我哋要點樣寫咧？咁咧，其實係有一個 change in cruise duration 嘅，OK。咁就呢一度啦，participants should be informed of the decisions of details of the available cruises 啦。好啦，咁叫佢哋 refer to 邊度啊？Should be referred to the company website for the itineraries。咁所以呢一句咧，如果你要去 rephrase 嘅話，應該點樣寫啊？咁所以應該你可以寫咧就係 please refer to the company website for 唔係 for itineraries 啊 ，itineraries 係講緊行程咋，係咪？我哋喺下面咧就寫翻啦 ，please refer to our company website for 唔係 itineraries 而係 the details of the available cruises 係嘛 ？the details of the available cruises 啦，OK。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抄到呢一個嘅話，呢一個應該會喺文章入邊偏後嘅時候去睇噶啦。好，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望翻前少少啦。咁就呢度啦，OK。
咁你會發現咧C 咧其實係會對應住呢個 E 嘅，OK？咁啊呢個 World City Travel Cruise Booking Calendar 啊嘛，因為啱啱我哋講咗係我哋咧要俾佢咧揀另外一個日子，咁但係有邊啲日子係得嘅咧？咁其實咧你可以望得啊，咁啊呢度咧因為印得差啦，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係7月咧係全部都有嘅，咁5月咧就係頭2個禮拜有嘅，6月都係全部有嘅，4月咧就冇噶啦。OK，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你應該同佢寫翻應該係乜嘢啊？咁就係 the first 2 weeks of May are available 咯，係咪？因為頭2個禮拜有啊嘛。OK， 好啦，咁跟住之後啦，咁你就可以寫 June and July are available。OK。就係咁 simple，咁但係咧 available 得嚟咧要點樣咧 ？OK， 本身咧想喺 May 嘅時候咧去加長嗰個嘅 cruise 嘅 duration，咁但係咧而家又推到6月至7月啦，咁即係話咧5月咧係正常長度啦，跟住之後咧6月同7月咧咁就係咧會長多50% 嘅咁樣嘅 ，OK， 咁所以你可以點樣寫咧？咁你就可以寫and include an additional 50% duration 啦 ，OK，duration，OK， 咁所以如果你寫到呢一個嘅話咧，咁就會有呢個係分別係2分啦。好啦，咁啊啱啱咧 listening 入邊其實都有嘅喎，係咪啊？啱啱 listening 入邊，咁所以其實咧呢篇文寫嘅順序應該係點嘅咧？咁其實咧我哋就應該其實都可以。就係按照咧，因為今次佢冇講到嗰個嘅分段啊嘛，咁所以咧我哋直接將所有 compensation 即係啲賠償嘅 list 晒出嚟，咁亦都可以按喺 data file 咧揾到嘅次序都冇問題嘅。咁所以正正因為呢個冇乜特別分段嘅原因咧，咁所以其實咧你調一調位咧，其實係唔會扣一啲 appropriate 嘅分嘅。OK， 咁就呢 part 咧 listening 咧會有2分啦，咁跟住之後咧有一個比較陰森嘅一個嘅points 啦，咁一個最後尾一個陰森嘅 point 喺邊度咧？你會發現啦 ，OK，tick 嚟 tick 去咧，都好似揸個 point 咁喎，係咪？因為如果你按照我哋分數去計嘅話，呢一個 task 咧應該有9個分噶嘛，係咪？咁咧你會望到咧呢一度啦 ，OK， 咁啊呢個 I 呢一度啦，咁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句嘅 ，OK， 咁啊呢一段啦 ，OK， 有好多人都唔知呢個 Dr. Atkinson 係一個 photographer 嚟嘅喎，咁咧。One print is given free of charge to all of those with lifetime membership of World City Travel。咁即係話咧，因為咧我哋咧會賠償翻俾嗰啲嘅受影響嘅顧客啦，咁佢哋賠償翻俾佢哋就賠償翻俾一個嘅會員俾佢哋啦。咁所以啦，正正因為佢哋做咗會員，所以佢哋就可以攞到呢個 Dr. Atkinson 嘅一個 print 啊。咁到底係咩 print 咧？就係呢個 Aqua Vita 嘅 photo print， 應該寫翻 by Dr. Atkinson 嘅 ，OK， 咁所以咧呢度你可以寫翻就係呢度啦，你去 paraphrase 啦 ，a free photo print of Aqua Vita by David， 你最好寫埋 Doctor 啦 ，OK。Dr. David Atkinson 啦 ，OK， 咁所以如果寫到呢一度嘅話咧，就已經咧總共啲分咧就已經攞晒啦 ，OK， 咁所以咧喺好快咧去睇完呢個 data file 之後咧，我哋又去 jump into 咧呢一個嘅 model essay 啦 ，OK， 咁啊其實之前都好似今份 paper 已經冇再講就係話有幾多個 content point 咁樣啦，咁但係相信大家都已經識數㗎啦，係啊，咁所以咧17咁就應該係8個 point 啦，跟住下一個 task 18就應該係9個 point 啦，咁然之後再去到下一個咧，咁就應該都會係9個 point 嘅，咁所以應該係8個、9個、9個咁樣啦，咁相信大家都已經好熟㗎啦。好啦，咁跟住之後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年都係寫 details regarding 乜就 OK 啊 ，details regarding 再加咧大家字啊嘛 ，subject 寫長少少咧都唔緊要嘅 ，OK。好啦 ，details regarding compensation
package for the cancelled Sydney whale watching cruise。OK， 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同2023年即係上一年嘅 paper 咧有個嘅共通點嘅，就係咧你要寫俾 participants 啊嘛，係咪？咁但係其實佢冇同過你講咧嗰個人叫咩名嘅，你亦都唔係淨係寫俾一個人，咁即係代表咧你呢個 email 其實係 forward 非常之多次㗎。OK， 咁所以咧你可以寫 Dear participants 啦，係啦，或者你寫 Dear all 咧。咁其實都得嘅，因為你個對象係冇指定人啊嘛，咁所以寫 Dear all 都冇問題嘅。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啦，你會望到就係第一句咧 ，OK， 好啦，咁啊有啲人咧篇文章入邊咧就會寫解釋俾嗰啲嘅人聽咧，點解嗰個嘅cruise 咧係取消咗咁樣嘅。咁喺呢個 task 入邊係咪真係必要咧？其實咧就唔係嘅，因為點解咧？其實你要睇翻個 boss email 啦，其實咧本身班人已經知道取消咗噶啦，咁所以你解釋幾多咧都冇用嘅。OK， 取消咗就取消咗噶啦，冇咗呢個活動噶啦。對於啲參加者嚟講，咁所以咧直接咧第一句就直接再次道歉就 OK。We would like to sincerely apologize for the cancel 嘅一個 noun form 啦 of the Sydney whale watching cruise。OK， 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呢一句咧就係抄翻嚟個分啊嘛，係咪？記得啊？我哋喺嗰個嘅佢嗰封 email 應該係dot 呢度係咪？咁就我哋好 value 我哋嘅 we value our customers very much。如果有嘅話咧，就會攞到9.1呢一分啦。OK。好啦，咁跟住之後啦 ，I'm writing to provide all of you information regarding 乜乜 ，OK， 咁咧呢一個咧就會係 compensation package for the cancelled cruise 啦，咁呢個都係作差又差嘅啫，咁喺呢個 boss email 入邊已經提及咗噶啦 ，read on and explore more about the details， 咁我直接咧喺呢一段咧已經咧去寫晒咧所有嘅 compensation 啦 ，OK， 淨係咧一個 body paragraph 嘅啫。OK， 咁因為呢度佢冇同你講點樣分段啊嘛，係咪？咁我哋咧就用一啲嘅字眼啦，其實唔需要用好複雜嘅。First of all，secondly， 跟住之後啦 ，you also be 乜乜啦 ，on top of that 乜乜啦。OK， 咁如果仲有一個嘅話，咁咪寫翻 last but not least 咁樣咯，係咪啊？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咧，你會望到就係嗱，咁呢個9.2咧，其實佢俾分準則就係咧，你要寫到 full refund 同埋咧 compensation package 嘅。OK。如果寫到 compensation package 同埋 full refund 嘅話咧，就會有9.2啦。所以你見到我呢度咧 mark 咗2次9.2嘅。咁因為我覺得咧compensation package 咧感覺係有啲似擺喺 introduction 入邊啊。咁啊同個客戶講，我哋個 package 入邊包括啲乜嘢咁樣嘅。OK， 咁所以啦，第一個賠款咧就會係 lifetime membership of our company 啦，寫到有9.3呢一分啦。Which provides 乜乜 ，OK？ 咁咧其實咧我哋又不斷咧用緊一啲 relative clause 去串連㗎嘛，係咪？因為咧呢個嘅 membership 咧就係俾到你一個7折啊嘛 ，OK？ 所以你就會用 which 啦 ，which provides a 30% discount on all tours for life，OK？You will also be given a free Aquavider photo print by Dr. David Atkinson。OK，Dr. David Atkinson， 咁就攞到9.5呢分啦。咁跟住之後啦，佢可以揀另外一個嘅 cruise 嘅。OK， 咁啱啱其實咪講咗啲 points 可以啲次序其實唔係好緊要噶嘛。但係咧有一個例外嘅，就係如果講同一個嘅 topic 嘅時候，一定要黐埋寫嘅。OK， 咁啊呢一度咧其實就會係點解咧？因為咧後面俾佢再揀另外一架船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咪就要對住呢個E 嘅呢一個係咪同佢講，你可以揀另外一個班次㗎，咁但係咧要俾佢睇下咧邊個日期得嘅 ，OK？ 咁所以咧 complementary 呢隻字係必要㗎啦，跟住之後啦喺9.7 ，OK？ 9.7咧呢度咧我又唔記得乜 ，OK？ 我喺呢一個嘅最新嘅 version 我都會 update， 所以你哋唔使自己補充嘅 ，OK？ 咁所以如果寫到咧頭2個禮拜 of May available 9.7 啦，9.8咧就係June and July 啦，跟住之後咧延長50% 嘅 duration 啦 ，OK， 好啦，咁跟住之後啦9.9啦，OK， 9.9呢分咧係比較嚴嘅，因為咧你寫 itinerary 咧係冇分嘅，一定要咧好似啱啱我喺下面咁樣示範咧寫咧先啱嘅 ，OK， 咁所以啦就係 please refer to our company website for the details of the available cruise 啦 ，OK， 咁所以咧呢一分咧就唔可以寫 itinerary 嘅。OK， 咁呢度一自己括翻啦。OK， 好啦，咁跟住之後最尾一段啦。OK， 都係重複翻自己觀點啦。All in all, I hope that you can accept our apologies， 係咪 ？And find the compensation helpful。OK， 就係希望我哋嘅賠款咧可以令到你滿足啦。OK， 咁但係唔好寫 satisfied 喎。OK， 因為 satisfied with 咧，其實呢度會有個意思就係人哋會覺得
你想帶出嚟嘅意思就係話咁樣賠俾你咯，夠唔夠啊？咁樣所以就語氣唔好啦。咁所以直接話寫 find the compensation helpful 就 OK 啦。咁咪亦都係啦，經典 email 嘅最後尾兩句有啲咩問題咧就揾翻我啦。咩就咧期待咧去收到佢嘅回覆。咁但係佢回覆啲乜啊 ？OK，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receiving your response on the complimentary cruise 就係咧，因為佢要揀搭邊一班㗎嘛，係咪？咁所以想佢覆翻你啦，係咪 ？And your continued support to our company 最緊要都係呢句啦，係咪？因為你喺公司做錯一啲嘢，咁所以咧當然咧想爭取翻你嘅客戶嘅支持嘅，咁所以啦呢一 part 就因為唔知道嗰個嘅 participants 叫咩名啦，所以同上年一樣啦。Dear all 嘅時候都係寫 faithfully 嘅，咁啊呢一part 㗎嘛，都講咗好多次㗎啦。OK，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整體嚟講咧係 task 9咧需要注意嘅事項啦。咁就入邊咧有一兩個 point 咧比較容易漏嘅，咁所以但係咧整體嚟講就會係咁多啦。OK，咁啊尤其是啱啱講到嗰個好容易漏嗰個咧就係呢個咧9.5呢個。OK，咁所以9.5呢度咧可以打粒星啦。咁其他嘅話就冇乜特別需要注意啦。OK，咁所以轉頭就係最後呢一段 part 10嘅片。